依家我咧嚟到你明溪花園嗰度嚟嘅，咁我覺得個戶型比隔離個戶型會好好多嚟啦。呢、個戶型係69平方個戶型兩房嚟嘅，咁都剛才都睇到佢整個交付啦，加埋嗰個設計啦，都係幾 OK 嚟嘅。我覺得仲比嗰個隔離啊，旁邊個隔離個樓盤啊，仲會相對會好好多啦。佢個戶型同設計。可以睇下佢整個空間感啊，我覺得好實用嚟嘅。呢邊都係人道位啲嚟嘅。咁隔離嘅樓盤喺旁邊啊，近段時間咧，佢嗰個樓盤確實係好火，好多人過嚟睇。不如講實話嚟啦，佢交付個標準同格局個標準係完全差距幾大下㗎。雖然佢打個價錢係比較平，咁睇下佢呢個係你明溪花園嗰邊你個戶型嚟啊。呢度就係主人房個位置啊。我覺得佢69平方個兩房，你其實實用性好高嚟嘅，因為正常一個家庭嚟咁講，你我覺得呢個戶型係非常合適嚟嘅。而且你明溪花園嗰度啊，佢呢個係二樓嚟嘅，咁係你旁邊個隔離個樓盤嚟咧，咁唔係二樓嚟㗎，係整現房嚟嘅。咁睇大家覺得有唔有自己喜歡個？